今日咧陳探長就來到火炬開發區呢邊，帶大家睇翻一個豪宅小區啊。咁來到呢邊嘅話，睇到個成個小區門口咧就非常之霸氣嘅。咁呢個屋苑嘅名字咧就叫做明珠1號啊，因為佢個位置咧就喺明珠路1號呢個位置，所以呢個名就咁來嘅。咁睇到成個小區咧，佢層高呢個大門口層高咧都足足有15米高嘅，非常之霸氣。咁業主翻到嚟嘅話，呢啲小區門口係咪非常之舒服啦？咁佢呢個位置咧，周邊嘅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嘅，因為火炬開發區呢邊嘅話，已經發展咗好多年噶。周邊除咗啲商業家同埋步行街之外咧，我哋小區自帶嘅商業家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有酒店啦，有公寓啊，有商業家呢啲嘅。咁呢啲小區花園咧就全部做好咗噶啦，同埋可以睇到我啲小區啊。啲樓間距咧係非常之闊落嘅，非常之舒服嘅，好有嗰啲豪宅 feel 啊！咁另外咧，我哋呢邊嘅交通配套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隔離咧喺新達城嗰度就有我哋嘅2人巴士啊，28蚊雞就可以翻到羅湖大劇院啊，同埋深圳灣附近嘅站點係非常之多嘅，28蚊雞。另外咧，亦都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可以翻到香港各個區域嘅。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上示範單位去睇下。嗱，咁而家咧就來到我哋16樓呢個樣板間呢度啦，上到來咧都係有少少驚喜嘅，因為佢呢啲造料啊同埋細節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佢呢啲門嘅顏色咧都係我比較中意嗰隻顏色，咁唔好似其他嗰啲普通大家都同樣嘅。咁佢呢邊嘅特色就喺呢度啦。咁入到嚟嘅話，呢個位就係擺翻我哋下櫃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高樓標準嚟噶。咁呢啲牆身啊同埋地板磚都係咁樣噶啦。咁呢個飯廳位置其實比較長嘅，佢同其他戶型咧嗰個飯廳，咁其他戶型嗰啲飯廳咧基本就到呢度，咁佢呢度足足超咗米半咁多嘅。咁呢邊嘅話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可以擺洗衣機啊，呢啲冇問題嘅。咁呢度一個大嘅 U 型廚房，呢邊遺留咗雙開門冰箱位置，咁呢邊有個採光面啦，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個開間嘅話，足足去到4米咁闊嘅，非常之長啊！呢個廳。咁出到來嘅話，同樣有個7米幾長嘅一個大露台啊，非常之舒服，可以睇到成個火炬一個城市景觀嘅。OK， 我哋去睇下休息區。咁呢個面積咧，佢就係136平方嘅，做到4房嘅。咁呢邊第一間就係我哋嘅客房，連住出邊露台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公用洗手間啦。咁呢間就兒童房，有埋個細細地嘅飄窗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陽光房啦。咁呢個陽光房咧就有少少西斜嘅，因為我呢邊嘅格局咧全部都係東南向嘅，所以晚黑咧有少少太陽會曬到。呢個只係唔房嘅套間啦。咁呢個開間咧，你擺個2米嘅大床都係完全足夠嘅。咁都係睇翻個景觀，城市景觀嘅。咁對面嘅話仲有兩個樣板間嘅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咁佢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屬於比較火炬一個中心位置啦。周邊嘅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嘅。6樓就係嗰個商業街，有大型嘅超市嘅。咁呢邊2梯4伙，總共咧就有3個面積嘅。咁呢個咧就係116平方嘅，我覺得呢個面積咧嗰個實用率係最高嘅。入到嚟呢個花園入戶花園係送一半面積嘅。咁呢度有個陽台超級大嘅，係全部屬於贈送嘅空間嘅。呢邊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㗎，冇遮擋嘅。咁入到嚟廳呢邊，開間同樣都係3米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，出邊有我哋嘅生活露台啊。呢邊嘅話，到時候自己交樓嘅時候，呢度係一個趟門嚟嘅。咁呢邊一字排開廚房，出到嚟呢邊南北雙露台啊，呢個非常之靚仔。呢個陽台都唔細嘅。如果做埋嗰個落地窗嘅話，就非常之靚仔噶啦。OK， 睇下休息區。咁佢呢個116，佢做到4房，而且4間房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個就洗手間，超級大嘅。咁呢邊第一間客房，咁呢個空間嘅話，大概都有10個平方左右到。咁呢間房間都差唔多，面積差唔多嘅，10個平方。
咁呢度搭3間房，咁呢3間房嘅面積都差唔多接近10方嘅。最後間就只能套房，去到15平方，搭埋套間嘅。咁呢個洗手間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咁對面嗰度咧，仲有間大少少嘅。對面嗰間咧就係成棟樓最大面積嘅，佢可以做到雙套間嘅。137平方，呢、個入到嚟同啱先嗰個會議一樣，有埋入戶花園，掃一半出邊有個露台，都係屬於全贈送嘅。咁佢呢個空間咧都係唔計面積嘅。呢、個空間嘅話，直頭可以自己間出一間房都冇問題嘅。咁呢棟樓咧，亦都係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樓王位置啊！咁呢個露台同樣都有7米左右，非常之舒服，望正正個花園，望正正個泳池嘅，所以講呢個就係樓王位置啦。OK， 我哋睇下飯廳呢邊，呢個闊度差唔多都去到6米左右嘅開間啊！呢個客廳，咁呢度就飯廳，你擺個6到8人嘅飯台都冇問題。7到6有個生活露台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 U 型設計嘅廚房啦。咁呢啲吊櫃啊、油煙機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我哋呢邊係精裝嘅。咁呢邊入到嚟第一間就係我哋嘅公用洗手間啦，同啱先嗰個差唔多。咁呢邊就客房，連接出邊露台嘅，大概係12平方左右到。咁呢邊另外一間兒童房。咁呢2間咧就係套房啦，2間都有洗手間嘅。咁呢邊第一間洗手間超級之大，咁呢度面積嘅話大概係10平方左右到啦。呢度咧就另外一間套房，呢個格局都差唔多嘅，非常之相似嘅。不過佢呢個套間嘅景觀會好翻少少，睇翻小區花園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呢邊嘅話，隔離新達城嗰度咧就有嗰個深中巴士啦，可以翻到深圳羅湖口岸附近啦，或者深圳灣附近嘅。咁亦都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各個區域嘅，都非常之方便噶。咁樓下咧就先而家，所以講交通配套呢啲都齊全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揾阿陳探長攞詳細資料，或者約我安排車接你過嚟實地考察都得嘅。OK。